你聽緊嘅係異世界轉生預備班，一個香港人廣東話 TRPG 嘅頻道。每一集我哋都會帶嚟唔同嘅嘉賓、唔同嘅系統、唔同嘅新聞、設計、設定或者唔同嘅團體。所以無論係新朋友、舊朋友、骨灰級玩家、DM、KP 或者 GM 都好，我希望呢個節目都能夠帶俾大家一個歡樂嘅時刻。好，事不宜遲，去翻今日嘅節目內容啦。咁我哋又講翻啲冇咁認真嘅嘢啦，係啦。頭先咪後講係有啲大團嘅時候，點樣有啲搞笑或者係係啦。咁係啦，因為呢個1920年嘅設定背景，因為 COC 咁就有啲奇怪嘅古仔係嘛？係嘅，其實咧都有好多現代團嘅，咁戴翻我頭盔先。咁當然都有好多1920嘅團。咁咧講起，因為頭先你哋叫我分享一個有趣嘅故事，我唔知大家聽眾朋友覺唔覺得有趣啊？不過咁曾經咧都有一啲幾奇特嘅，我覺得係有創意嘅事情發生過。咁事緣咧，我就又開一個都長長地嘅團啦，有幾張咁樣。咁咧佢哋咧就1920年代啦。咁眾所周知咧，1920年代都仲係有種族歧視呢件事㗎嘛。咁咧，我其實開呢個團之前已經講定，嗱呢個年代有種族歧視啊，咁所以你哋可能見到黑人 NPC 啊，或者如果你開一隻黑人出嚟啊，咁你知會有咩結果咁樣啦。咁我都有提定佢哋啦。咁之後咧，有個玩家聽完之後咧，佢就好興致勃勃咁開咗個黑人嘅角色出嚟。咁其他團友當然都好入戲咁樣，即係歧視佢啦。即係例如有幾張凳咁樣，有幾張凳咁樣之後就唔俾佢坐啊，就話吓呢啲我哋坐嘅喎咁樣。即係嗰啲啊，但係唔會太過火嘅，因為大家團內都係好朋友咁樣嚟嘅。團內角色玩下嘢咁樣嘅啫。咁咧有趣嘅事情咧就係。呢個係一個長長地嘅團啦，即係有幾張啦。咁頭幾張咧，佢哋就一直咁樣過。咁去到第3章嘅時候咧，佢哋去咗一個叫幻夢境嘅地方，即係發夢瞓覺啊。咁咧，COC 有個設定咧，就係你發夢嘅時候咧，你有一定機率咧，你個意識咧可以入咗一個叫幻夢境嘅地方，然後喺裏面經歷一番故事，就可以夢想成真咁樣。係啦，夢想嗱，咁更加有趣嘅係咧，喺呢個幻夢境咧，咁咧嗰啲角色就有一個叫發夢嘅技能，即係佢可以嚟我喺夢裏邊要整一把劍出嚟咁樣，咁你只要個色運 OK 啦，然後付出一定嘅 MP 啦，代價係付出等價交換咁樣，等價交換咁樣，咁你就可以用你嘅意志力喺個夢裏邊整一把劍出嚟啦咁樣。咁咧，佢要 spend 幾多 MP 嗰啲咧，就睇你整嗰嚿嘢有幾大粒嘅。例如你細細地整條頸鏈咁樣，或者整隻戒指仔咁樣，咁就可能少啲啦。你要整個可能實心嘅嘢，可能就多啲啦。你整個可能高過個人2米高嘅大樹咁，可能又會再燒得多啲咁樣啦。咁咧，呢個玩家咧，佢係一個黑人嚟㗎嘛，咁佢同我講，我要整一個白人嘅皮套俾我，整完出嚟就會笠喺我上面。之後咧，佢擲色咧真係過咗，之後真係整到喎。然後佢就成程咧喺個幻夢境裏面笠住個白人皮頭。之後咧，其他嗰啲同伴咧都係突然之間對佢嗰個態度180度轉變。係真係幾有趣。然後佢啲同伴咧話咩吓？咁佢整得呢個白人皮套，我可以幫自己整多幾隻手咁樣打人痛啲嘅。咁就話你呢個突發奇想啊，你摘啦，之後又成功咗。之後佢幫自己整咗3隻手出嚟咯。係咁啊！呢個就係啲玩家，即係劇本咧就完全冇寫大家會咁做嘅。佢就話你可以喺夢境裏面做乜嘅啫。
但係玩家會做啲咩就呢個就難講。即係佢嘅夢想係啲乜嘢？咁但係都係同嗰個角色係同，即係佢個 logically follow 呢樣嘢㗎嘛？係咪？都係嘅，可以咁。即係佢嘅渴望，然之後個夢境又 respond 翻佢嗰個渴望出嚟嘅結果啫嘛。即係佢想得到人尊重咁樣，然之後佢付出咗代價之後就會得到呢樣嘢啦。應該話呢一個係佢隻角色可以，佢嘅角色係自己知道自己發夢，所以佢可以話：我要用念力嘗試整嚿嘢出嚟嘅，係主動做呢件事。但係因為幻夢境，例如嗰個劇本啦，個題材可能有一個 NPC，佢個心入面潛意識有啲驚嘅嘢，之後佢都會下意識係用咗發夢呢個能力，將佢驚嘅嘢係整咗出嚟咁樣。即係有啲 Inception 嘅感覺㗎喎。少少啦。佢如果係玩家角色，即佢已經係 GM 已經俾咗提示你，然後可能有個 NPC 同你講你發緊夢咁樣，即係佢哋角色知道自己發緊夢嘅情況，就可能會有意識地用呢個能力咯。但係如果係可能睇劇本點寫咧，可能某啲 NPC 或者個劇本運作係唔一定係嗰種顯意識嘅，自己想要啲乜就心想事成啲乜咁樣，可能係你驚啲咩就出啲咩咁樣都有機會嘅。唔係咁，我哋頭先講過呢個 topic 啦。其實喺嗱，我褪後一步嚟講啊，即係唔係呢件事係咁樣啦。咁但係喺即係 TRPG 入邊出現呢啲叫做敏感少少嘅話題啦，即係可能講種族歧視啊。其實我之前都有呢個諗法嘅，即係我有個 campaign 係 set 翻個時間喺。即係都係1920年香港咁樣啦，咁嗰陣時香港的而且確係有呢個英國人歧視香港人嘅情況，或者歧視華人嘅情況啊嘛。咁我亦都掙扎過一輪嘅，究竟嗰樣嘢應唔應該去講落去咧？又或者同我講嘅古仔究竟係咪直接有關係咧？因為我例如我 narrative 有機會我係個故事係有嗰樣嘢，或者我 emphasize 嗰樣嘢，你唔 emphasize 嗰樣嘢都得㗎。咁其實頭先我哋講過啦，即係同玩家其實有個協議講咗呢樣嘢係會有，然之後大家一齊去 agree on 呢樣嘢啦。咁其實我會即係我發覺有時 TRPG 圈咧有啲即係好罩忌呢啲叫做 political correctness 嘅嘢咧。其實我覺得如果用翻現代嘅情況去 judge 翻嗰陣時，即係我哋玩緊一個 play， 嗰個 play 係喺有呢件事發生嘅年代嘅話，其實我哋忠於翻嗰個年代，其實冇乜問題。咁但係我哋係嘅，但係我覺得係睇你同啲玩家點溝通，同埋大家其實平時嘅作風係點。因為例如我嗰個嗰個種族歧視呢一個背景咁樣啦。咁因為我同我啲玩家其實不嬲玩開，我哋都係如實情寫實風嘅，咁我自然會呈現埋種族歧視呢一 part，因為我哋會覺得係時代背景係投入地玩呢隻 game。咁例如禁酒令或者官商勾結或者警察可以收買咁樣，咁我哋當時時代的確出現嘅。咁我哋會覺得係投入翻去呢個背景就可以得到更好嘅體驗。但係呢個僅僅係我哋呢個圈子或者我哋呢一班人嘅感受。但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一隻 game 啫，使唔使去到又要歧視對方，又要 RP 呢樣嘢啊？或者可能會覺得我作為被歧視一個我唔開心喎。雖然我可以有一隻係會俾人歧視嘅角啫，咁有啲人可能就係咁。咁如果佢哋幾個玩家都覺得咁樣冇問題，咁我覺得係可以，只要大家傾好一個前提，就可以去接住咁樣去運行。我都覺得係。因為其實我呢一團嘅玩家雖然因為係長團，所以我哋預先都傾定大家接受範圍去到邊。咁我呢團嘅玩家好有趣嘅，咁佢哋咧接受到任何種族歧視啊、血腥啊、暴力啊、核突嘢啊，佢哋就全部都話接受到嘅。講明下哋，咁你哋有冇啲乜嘢係接受唔到啊？之後咧有一個朋友仔就有啊，可唔可以唔會出現呢個
虐待動物咁樣。唔係啊，我都係，我啱啱想講啊，真係，即係你虐待人咧，對我嚟講係 OK 嘅，你虐待動物係唔 OK 嘅咁樣。係，佢話可唔可以唔好出現虐待動物咁？我有啲即係可能我冇養動物啦，咁我當下係有啲驚訝，因為頭先討論嗰啲咩血腥啊，係啊，嗰啲我都 OK 㗎，但係你都話冇問題，然後你話可唔可以唔好虐待動物？我吃驚咗下，之後半日我快速地攞一諗全部劇本嘅劇情，好似都冇呢一 part 頭啦，我 OK 又冇問題。唔係有機會劇本冇嗰劇情，但係其他玩家會加入去㗎嘛，所以其實都要傾嘅呢個。係，所以我作為 GM 嘅角度答佢 OK 冇問題咯。咁其他玩家答佢 OK 冇問題，咁係表示佢哋都唔會做呢件事咯，喺個團。因為其實即係我哋有啲叫 safety tools 啊，或者有堆唔同嘅嘢咁樣啦。好多時候係甚至有嗰個人係有機會係玩到嘅時候，佢可以開頭以為自己得，然之後最收尾唔得嘅，係啦。即係或者可能我有啲可能童年 trauma，可能我俾細個其實係發生過一啲事喺我身上，跟住可能屋企唔知點樣對我發生過咩事啦。咁然之後佢發覺嗰個情景係可能。或者話我 extreme 少少，唔好講啲咁悲傷嘅嘢啦。可能我細個嘅時候，即係可能我用翻呢個一蚊雞保鏢嘅劇情啊，即係一蚊雞保鏢嗰個，我有啲可能未睇過阿黃子華呢套戲啦。咁就係話呢個男主角係一個 trauma 嘅，個 trauma 咧就係佢細個嘅時候咧搭 van 仔唔知點樣衝咗落海嘅。咁所以咧佢就一路咧就停留喺我唔知嗰天水圍定邊度，佢唔夠膽出九龍。因為佢唔夠膽搭任何交通工具搭得太耐，因為佢細個搭過呢架 van 仔，咁所以對於佢嚟講咧，呢個就係會影響到佢會，即係佢一路一定喺入邊打散工，又翻唔到工，因為嗰個淨係住宅區嚟噶嘛。咁佢套戲其實係 represent 緊呢樣嘢嘅，咁當然唔收得啦，但係嗰個嘢就係咪俾我，即係我哋去 distill 出嚟就係話，有啲人其實會可能對於某件事突然間有一個 trauma， 或者對佢係一樣好緊要嘅嘢，但係你係完全睇唔，即係你完全另外一個人係理解唔到點解嗰樣嘢係會係一個 trauma， 或者點解佢突然間好 panic 或者咩事會發生嘅。咁但係呢啲就係即係我哋玩之後，即係我翻中意上次講，我哋玩呢個團都係想大家開心嘅，咁我哋無謂咁樣去係啦。有好多朋友都會俾好多意義俾跑團呢件事，例如話我要做一個戲劇出嚟啊，或者話我要經歷有趣嘅劇情啊咁樣。但係我自己咧就簡單啲嘅，咁即係推回基本步。咁其實TRPG 呢樣嘢都係我哋喺公餘、課餘或者自己休閒嘅時間所進行嘅一個娛樂活動咁樣。一個 social 嘅遊戲咯。你可以話係 social， 但我會定義為娛樂活動。咁如果一個娛樂活動會觸發你嘅一啲創傷，咁係咪得不償失？或者因為個娛樂活動有可能同 friend 鬧交咁，係咪一個本末倒置嘅？咁我自己就由呢個娛樂活動，你地圖炮咗好多人咯。我由呢個係一隻 game， 呢個係一個娛樂活動，即係娛樂係應該取於我哋人本身咯。咁以呢個角度去諗好多，去遊玩嘅話，我覺得應該會輕鬆啲。係嘅，但係點講咧？頭先我唔知係我開咗錄音定未錄音之前啦。咁但係我想講就係講話有啲時候好似我哋頭先可能講緊我應該頭先都有講啊，由呢個玩家嘅位跳去呢個 KP 嘅位啦。其實中間就會由變咗你變成一個 consumer 或者係一個又唔可以用消費者，其實你都有投入嘅。咁但係即係個 spotlight 係照喺你身上係少咗嘅，即係冇一個以作為一個帶團者或者一個主持人嘅 spotlight 多噶嘛。咁我其實想去講呢樣嘢咧，就係我哋轉咗個位過嚟嘅時候咧，其實會有一個 expose 嘅，即係有個 vulnerability 嘅，即係我要放呢嚿嘢出嚟。尤其是如果自己寫劇本度做大鑊嘅，我覺得，因為我係將我嘅靈感同埋嗰樣嘢我都放埋出嚟啊嘛。咁但係我將呢樣嘢放喺人哋面前，然之後呢個時候其實係好容易去有一個將我自己嘅 self worth 同埋 self value
同埋即係啲人究竟中唔中意我呢個劇本，或者中唔中意我嘅遊戲，呢兩樣嘢會連埋一齊咯。係啦，咁就會同即係頭先阿鍾意講嗰樣嘢，即係話你如果當佢係一個普通遊戲嘅話，咁當然係大家好容易放得低啦。咁但係如果佢係當係一個藝術品或者 artist，即係好頭先你講，我要做一個好好嘅，即係當佢將嗰條門檻 set 到咁高嘅時候，咁就會開始會，我諗啲拗撬係嗰陣時開始咯。我自己就會保留對方唔中意我嘅團嘅呢一個選項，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作為一個廚師煮咗一餐飯俾你食，你覺得難食，你都唔好表現出嚟啊，係咪？咁如果咁樣嘅話，咁呢個 GM 就會一直喺一個誇誇群嘅氛圍裏面啊，即係可能你煮得好難食，但係全部食客都係咁讚你，咁你就唔會知道自己煮得難食，或者你會唔知道自己有進步或者變得更加好嘅空間。咁我覺得，所以我會保留對方覺得我煮嘢難食呢一個觀點。唔係你呢樣嘢啱嘅，但係咁因為你係一個精益求精嘅廚師啊嘛，即係你嗰個 objective 就係我要將呢件事做得更加好，或者我要煮嘅嘢越嚟越好食。或者你換一個位去諗，如果你係一個食客，然後有個廚師煮一兜好難食嘅嘢俾你，咁就算呢兜嘢唔使錢都好，咁你唔係非要食難食嘅嘢不可噶嘛，你可以選擇唔食噶嘛。咁所以我覺得食咗難食嘅嘢之後有唔開心嘅感覺或者想反映嘅感覺係絕對合理嘅。所以啲人就喺個飯盒度寫翻難食咁樣。唔係，即係如果乜都食得落，咁木魚都係咬兩下就食得落啦，係咪？咁唔係噶嘛。咁所以我覺得，所以我覺得，例如如果佢係一個新手 GM 咁，可能啲食客會為咗鼓勵佢煮多啲餸，咁會讚下佢。但係如果你已經係一個老手 GM 或者你已經係會成日煮飯嘅人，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呢一度係咪鹹咗啲啊？呢度係咪甜咗啲啊？係咪可以有啲調整嘅位啊？咁有一啲咁樣嘅食客去同你講嘅時候，你會煮嘢食越嚟越好食咯，係啊。好明啊，即係但係你係一個唔係都係，即係我哋要係一個即係健康少少嘅呢個心態，即係由我哋去吸收叫做 constructive 嘅 criticism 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啊。咁但係有啲人係咩㗎嘛？有啲人做主持人就只係想俾人誇㗎啫嘛。咁如果你只係想俾人誇，咁最好嘅方法就係你 mark 定一圈玩家，淨係會誇你嘅，之後你長期淨係同呢班人玩。又或者有一啲甚至其實有啲玩家咧可能會受到 GM 嘅影響，即係可能大家會有啲防規嗰啲咁。咁有時玩得耐咗，可能佢都會覺得得呢套係啱嘅。咁我有時同啲 friend 自己都會話，咁你哋最好自己玩翻，唔好放大家出嚟。好似嗰啲喺趣度睇到嗰啲咩唔好放出嚟害人嗰啲咩情侶片咁樣嗰啲，係咪？唔係，因為點講好咧？我覺得一味誇，無論係對 GM 定係對玩家咧，都係一個好危險嘅狀態。太多慢慢地發展，佢會慢慢發展到你哋最好唔好放大家出嚟嘅狀態。因為就係可能你一接觸街外嘅人就會水土不服㗎啦。係咯，因為阿哥頓嗰日都同我講一句差唔多嘅嘢嘅，即係佢而家就做緊一個，佢不斷去唔同人哋嘅麵團啊嗰啲地方去做咩嘅。咁我問佢會唔會好辛苦咁樣啦，跟住佢話要吸收下唔同嘅人嘅嗰個 DM 嗰個風格同埋咩。如果就咁自己喺度閂埋門，然之後不斷地嘗試嘅話，其實你唔會有啲新嘢咯。佢嗰個講法咁樣。係啊，同埋最好可能你玩開嘅人同時佢哋都係 GM 咯，即係大家都係會帶團嘅人咁樣。係啊，但係你咁吸收完之後，嗰堆人就即係點解永遠都即係
即係點解大家都會吸收，跟住變到就差唔多樣噶咯？會唔會？又唔會噶嘛？大家市場咁呢個係有啲時候就要去下其他圈子吸收下。嗯。但係我的確有一個圈子係大家玩得太耐，然後好多價值判斷嘅嘢係好相似嘅。嗯。咁然之後，大家就開始要呢個即係尋求呢個新鮮感啊，又去翻呢個渣男渣女。咪都尋求下新鮮感，但係可能吸收完外面啲嘢之後，都係同翻自己人再更新下咁樣。還是覺得你最好啊！還是覺得你最好。冇錯。係。唉。所以係真係有啲唔同，吸收下新知嘅。好，今集我哋就同阿出月同學傾咗點樣由一個玩家點樣有一個特別嘅際遇變成一個KP 啦。然之後我哋咧喺嚟緊嘅時間咧，我哋會講一講COC 唔同嘅系統嘅比較啦。咁亦都有唔同嘅佢哋嘅體悟啊，或者喺呢個遊戲入邊諗到嘅嘢咁樣啦。咁我哋會繼續大約我諗2到3集啦，會繼續 continue 呢個 series 嘅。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收聽我哋嘅節目。咁啊，多謝大家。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如果想緊貼我哋嘅節目更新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如果想同我哋互動或者俾意見我哋嘅話，歡迎嚟到我哋嘅趣同埋我哋嘅 Discord。喺節目下面嘅備註欄咧，已經有我哋嘅 Linktree link 咧，你就可以揾到我哋嘅資料噶啦。咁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